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芝。呢度咧有個八字盤，咁係一位網友佢留言俾我嘅，咁啊想睇下佢今年個健康嘅。呢個盤嘅年柱咧就係癸卯，月柱就係戊午，日柱係月未，時柱月酉，屬兔嘅陰女。咁呢個女命月木，日主本身咧就係屬於身弱嘅，五月就係火嘅天下嚟嘅。木除非有好充足嘅水俾佢，咁啊仲叫做有啲餘氣喺度。咁但係如果水唔足嘅話咧，就好快就會乾扁噶啦。火盛木就會泄耗過度噶啦。佢木嗰個質地咧，唔係攞嚟做工具嘅，亦都唔係用嚟燒火點火嘅，因為佢唔襟燒啊。月未，咁嗰個未咧就係木嘅庫嚟嘅。呢個木庫同嗰個月令嗰度咧，午月未係合化咗做火嘅。所以佢嗰個地支咧就係火紅紅、火辣辣嘅。佢唯一嘅根咧就去到嗰個年嗰度啦，但係嗰度中間夾住咗個火爐喺度控住啦，所以咧係需要有足夠嘅水去救佢啦。如果唔足夠，咁就難搞啲啦。咁佢有水喎，個年干咧，年干有癸水喺度，但係嗰個水都自身拿唔到。五月嘅水根本上咧係一個好弱嘅，佢自己都難救啦。重點可以分俾月木嘅需要咧。隔離有個戊土喺度，咁戊與癸就合化咗做火。喺五月咁就係火地啦，天干地支成紮火海。月木隔離有個月，年支又有個卯，咁呢個情況底下又氣唔到命，又唔可以從火，氣唔到嘅時候，咁重嘅火係佢嘅食傷，即係話佢嘅食傷旺到強到不得了。咁樣咧就係身弱食傷重一個命格。五月嘅火太重，咁重得滯，食神都變傷官。咁即係話佢呢個係身弱傷官重格局，女命傷官不利婚姻嘅。咁傷官有個特點啊，若非嗰個人係多才多能嘅話咧，就係長相咧清逸秀麗。咁呢兩點咧就係佢驕傲嘅地方啦。任何問題嘅領悟力都好強，慾望都好大。咁由於興趣太窄，博而不精，言行舉止太過驕傲，咁啊鄙視他人，恃才傲物。佢女命屬於一個身弱嘅傷官格，最忌嘅係婚姻不美，咁啊傷到官星、時星。傷官個人嘅性格係點㗎？中意炫耀啦，虛榮感比較強啦，比較重啦，自尊心又重啦。咁啊，雖然佢自己係才華橫溢，好聰明，創意豐富，表達能力強。今年咧就丙午年，佢自己本身咧就火為忌神，再加上丙午3元9運係火，咁你個火咧係相當重嘅。火係乜嘢啊？血壓啦、心臟啊、精神啊、情緒啦。咁佢係忌神啊嘛，咁所以應出嚟嘅係啲咩咧？如果唔係心律不正，有中風嘅機會。咁亦都因為心律不正而產生血塊，塞住血管。兩個火太旺啦，火係佢食傷，傷官再配埋女命，配埋佢係身弱，性格就會顯得矛盾嘅。咁佢才華橫溢，但係執行力就不足，情緒化嚴重，抗壓能力咧就較弱。咁呢個午月未咧就合化，同埋呢個戊與癸合化火，合化火就出咗個傷官重出嚟嘛。而流年咧又係行傷官運，咁3元9運又係行傷官運，加上佢嗰個大運甲子喎，甲子嚟講甲木，木咧喺名義上係幫運喎，咁冇辦法氣到命。下邊子午相沖，沖佢個子水喎，子水咧就係佢嘅印星。咁呢啲燥嘅火，咁啊婦科病就一定有噶啦，所以留意一下喺健康方面嗰啲問題啦，咁啊及早啲去檢查一下身體。咁今期咧，我哋分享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